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新潮文頻道。今日我格仔就會講下美國、歐洲以及係日本、韓國，亦都爭住去到為到未來嘅 6G 技術去爭做呢個全球第一，預先壓定個位嘅。但係呢啲國家無獨有偶，全部都係諗住跳過現行嘅 5G 技術嚟到搶先一步發展 6G。仲有一啲評論就講到，由於佢哋預先偷步嘅關係，咁樣我哋中國咪變得好被動，因為中國現在正在主力發展 5G， 就彷彿好似冇乜 6G 嘅消息嘅。透過呢條影片，我哋就可以話到俾大家聽，以上嘅諗法都真係諗多咗啦。單計華為自己本身都已經話到從未怕自己被超越嘅，哪怕係現行嘅 5G 又好，嚟緊未來嘅 6G 都好。咁究竟嚟緊嘅 6G 通訊佢有啲乜嘢咁犀利嘅地方，令到全世界都要爭做 6G 嘅第一呢？而嚟緊嘅 6G 通訊又點樣改變到人類嘅生活，大大咁去顛覆到我哋對呢個世界嘅認知呢？轉頭翻嚟，我哋就會為到呢個話題詳細分析一下。再之後我哋就講下，而家泰國政府方面呢，就提議不如俾我哋中國嘅警察去到佢泰國嘅旅遊城市嗰度，去到參與一啲巡邏嘅工作，想藉此嚟到提升翻呢我哋中國遊客對泰國安全嘅信心。咁轉頭翻嚟呢，我哋就講下呢件事。喺節目開始之前，做少少呼籲先。新潮文嚟緊喺2024年1月，為期12日嘅天府之國四川之旅呢，就現在正式接受報名啦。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揾潘小姐報名以及係查詢行程嘅。而喺呢條片最後嘅18分鐘，亦都有我親自錄製嘅行程介紹。大家有興趣嘅話，亦都可以翻到去呢條片最尾嘅18分鐘，睇埋我親自錄製嘅旅行介紹影片嘅。由於呢個旅程係我格仔親自設計，所以到時我亦都會隨團出發。如果想同我格仔玩盡呢12日嘅話，就立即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揾潘小姐報名，或者睇埋我嘅旅行介紹影片之後再報名都仲得嘅。喺呢度期望到時見到大家。跟住落嚟就由我格仔講下，現在包括美國、歐洲、韓國、日本等等嘅呢啲國家呢，佢哋亦都不約而同打晒開口牌咁講到 5G 嘅技術呢，佢哋就唔會再點樣大量投入噶啦，反而佢哋嘅焦點就喺嚟緊嘅 6G 技術。而且韓國方面呢，仲話要嚟到率先做全世界第一個實現商用 6G 嘅國家。而美國方面佢喺 6G 嘅實際投入亦都非常之大。好多人就話啦，既然呢啲國家佢嘅 5G 技術都搞唔掂嘅時間跳過 5G 嚟到去搞 6G， 會唔會係一個騙局呢？會唔會只係一個跌落地揦翻炸沙嘅一套把戲呢？當然亦都有人話到，你睇下中國以外嘅對手都喺度搞緊 6G， 但係我哋國家依然重金咁去投入到 5G。 咁究竟一向以 5G 技術非常之有名嘅華為，又會唔會被呢啲國家超越呢？實際上嚟講，以上嘅諗法都係諗得太多，諗得太簡單啦。關於 6G 技術嚟緊未來嘅 6G 市場，其實華為從未驚過會被其他嘅對手超越。雖然我哋表面睇上嚟，美國佢嘅內部就已經由佢哋美國政府去到領銜率先咁樣去組建到一個所謂嘅 6G 夢之隊嘅組合。而韓國方面呢，亦都重金佈局 6G， 日本以及歐盟亦都發布咗屬於佢哋嘅 6G 技術裡面嘅戰略相關條文嘅。但係反觀中國方面，就仿如未有任何嘅動作同出手。其實呢啲都係表象，我哋中國嘅實力依然係好雄厚，而只不過係唔會大大聲講出嚟啫。嗱，要了解到真真正正嚟緊會引領未來科技嘅 6G 究竟係啲乜嘢？點解個個國家都要爭崩頭嚟到去率先研發？要搞清楚呢啲概念，咁聽到我哋呢集嘅內容呢，就啱晒啦。嗱，其實美國最終能唔能夠成功搞到 6G 我哋就唔知，但係 6G 技術本身嚟講呢，係可行嘅，而且佢嘅誕生呢，亦都係會為到未來嘅世界格局作出顛覆，呢啲都係事實嚟嘅。嗱，現在嚟講，如果話要搞 6G， 可能有人就會話 5G 都未搞掂，點搞 6G 啊？而家啲 5G 都唔係好成熟啫。
但係大家需知道科技嘅發展係遵從住一個不變嘅定律嘅。呢個定律大概佢係咁樣分嘅，就係商用一代、試驗一代同埋理論一代，亦即係話現在嘅 5G 已經正式踏入商用都一段時間啦，佢就係屬於商用一代嘅嗰個級數，而 6G 嘅佈局就屬於試驗一代。現在嘅 6G 只係正在實驗階段，仲喺研發當中嘅，而再更加先進、更加未來嘅 7G 咧，就係屬於理論一代嘅呢個級數，亦即係話到 7G 嘅技術咧，就正在理論嘅階段，所有嘅可能性都係會發生嘅。俗啲講，7G 嘅技術現在只係喺嗰個腦洞大開嘅階段，一切皆有可能嘅。因此大家就可以見到呢一個科學發展嘅一個慣性走勢。現在用緊嘅係一代，嚟緊用嘅又係另外一代，而為到未來更遠而預先研製嘅一代呢，又係另外一代，就分咗3個階段嘅。咁樣就啱啱可以配合到我哋嘅 5G、6G 以及係 7G 嘅技術啦。除此之外，喺世界嘅通訊發展裏面呢，一般嚟講啊，都會有一個叫做10年定律嘅。咁大家聽埋我講落去呢，都唔係話咁難明白嘅啫。例如就係我哋剛好有手提電話普及嘅嗰個年代，亦即係 2G 嘅年代。喺嗰個年代嗰10年入面呢， 2G 嘅目標呢，就係要令到移動通訊嘅用戶，亦即係手提電話嘅用戶超越固網電話嘅用戶。呢個呢，就係當陣時 2G 諗住構成嘅目標嚟嘅。咁去到後尾 3G 嘅嗰個10年啦， 3G 嘅10年呢，佢嘅目標其實就係開創到手提電話能夠使用上網啊、行動網絡啊，亦都開啟咗第一代智慧手機嘅年代。呢個呢，就係當陣時 3G 嘅目標。咁 4G 嘅目標係咩呢？ 4G 嘅目標就係喺 3G 之上，就利用到寬頻加速，令到互聯網進入到手機，成為普遍嘅一個現象。呢一個呢，就係 4G 嘅成立目標啦。而去到我哋而家 5G 嘅目標呢，就係令到除咗電話以外，唔同嘅平台都能夠實現到互相連結，亦即係我哋俗稱嘅萬物互聯。5G 嘅誕生，佢嘅目的其實就係要令到萬物互聯成為可能。而去到後尾，我哋嚟緊嘅 6G 喺 6G 嘅呢一個10年裏面呢，佢嘅目的就係要令到顛覆世界格局。所以從時間嚟睇，10年後嘅 6G 技術，如果佢一旦完全成熟嘅話，其實係真係能夠做到顛覆整個世界格局㗎。呢一點亦都得到華為創辦人任正非嘅肯定嘅。2019年，當任正非接受到經濟學人嘅採訪嘅時間就講到啊，6G 可能咧就會喺佢接受訪問之後10年後投入使用嘅，亦即係根據任正非當時嘅訪問，佢就預測到 6G 嘅正式投入使用咧時間就係位於2030年左右嘅。所以從我哋今年2023年年尾睇起上嚟，中國、美國、日本、韓國同埋歐盟都相繼加大力度佈局 6G。如果從時間點睇起上嚟呢，亦都係吻合翻個發展進程嘅。因此，除咗我哋中國以外，以上嘅嗰啲國家都加大力度投入，其實亦都唔係話咁難理解嘅一件事啫，係正路嘅。咁好啦，為咗更加方便理解到 6G 點樣可以實現到顛覆世界格局，我喺呢度呢，就嘗試以最簡單嘅方法嚟到同大家科普一下 6G 以下嘅4大特徵。當大家睇完之後呢，就會更加明白到點解我哋中國亦都要對 6G 技術係要志在必得。呢4點分別就係究竟 6G 嘅技術佢有啲咩3大特徵呢？第二，佢點樣改變呢個世界呢？第三，世界各國又點樣去到佈局 6G 呢？而第四就要講到我哋中國未來嘅 6G 戰略。嗱，首先要明白到 6G 技術究竟係乜嘢，我哋就由另外一個通訊行業嘅規律講起。嗱，喺通訊行業入面就有一個傳說嘅，雖然並非係一定鐵膽嘅定律，但從個趨勢睇，呢個講法係有一定道理嘅。咁究竟係咩講法呢？呢個講法就係所謂嘅單數代與雙數代嘅講法啦。話格仔，你喺度講緊啲乜啊？乜鬼嘢單數代、雙數代啊？都唔知你噏乜。其實好簡單嘅嘢嚟嘅啫。我哋頭先咪講到
嗰啲什麼2G、3G、4G、5G 嘅，呢啲喺 G 字前面嗰啲1、2、3、4、5就係嗰啲所謂嘅代數，而通常單數都係代表住開創先河咁嘅意思，係革命性創新咁嘅意思。而那邊雙數就係代表幫之前嘅嗰個單數嚟到去彌補不足，再度優化咁嘅意思。如果都唔明嘅話，我簡單啲舉個例，大家就會明白噶啦。例如就講到我哋嘅 2G 就係喺 1G 嘅技術上嚟到再次延伸同埋優化咁樣嘅意思。再具體啲咁講，當我哋處於喺80年代大哥大電話嘅嗰個年代，嗰陣時啱啱先至有手提電話噶嘛。當大家都揸住個大哥大，感覺都幾威幾型嘅時間，嗱，嗰個時代咧就係 1G 嘅年代，咁亦都係對應到我頭先所講到單數開頭嗰啲係代表創先河或者係革命性創新咁嘅意思啊嘛。所以亦都對應翻嘅啱啱有手提電話 1G 咪就係等同於由零到冇，絕對係一個創新先河嚟嘅噃，因為之前係冇平民用嘅手提電話噶嘛。而去到 2G 嘅年代， 2G 就係喺 1G 嘅基礎上面嚟到將呢啲大哥大手提電話縮細，成為咗一部能夠袋得落褲袋嘅電話。大水壺就變成一隻烏龜袋得落褲袋嘅，而且佢嘅價錢亦都比嗰啲大哥大電話要嚟得平。再加上喺 2G 年代嘅電話已經可以再加入埋短信功能，係能夠 send短信噶啦。因此喺呢個年代嘅 2G 電話其實就係補足咗 1G 嘅不足，而喺 1G 嘅基礎上面作出延伸、作出優化咁解。當陣時嘅 2G 電話最普及嘅當然係以諾基亞或者係摩托羅拉呢一啲型號嘅 2G 電話就開始風靡全球啦。如果我用到呢個例子嘅話，大家就應該會明白啲乜嘢叫做單數代同雙數代。咁好啦，再舉多個例，例如係去到我哋 3G 嘅年代， 3G 嘅技術令到手提電話上網成為咗可能，亦都開始咗第一代嘅智能電話。當陣時以蘋果手機成為第一代嘅智能電話，其實亦都係開創咗一個新時代，一個革命性嘅創新嚟嘅。所以喺呢個單數頭3字頭 3G 嘅年代，佢係屬於從冇到有嘅年代嚟嘅，亦都對應到頭先我講嘅理論啦。而去到後尾 4G 啦， 4G 其實就係喺 3G 嘅網絡基礎上面嚟到實現到更高嘅網速。因為網速嘅提高，亦都令到睇短視頻啊，或者係用手提電話打網上遊戲啊，或者用更加多唔同嘅 Apps 去例如做一啲移動支付等等嘅功能，亦都成為咗可能，亦都迎嚟咗移動互聯網真正火爆嘅時代。咁大家就可以睇得出啦， 4G 只不過喺 3G 嘅網絡基礎上面作出優化，網絡提速更加快咁樣嘅意思嚟嘅啫。咁好啦，以上1、2、3、4G 我哋都好明白究竟係玩緊啲咩。咁嚟到我哋 5G 啦，佢又開創咗啲乜嘢先河，有啲咩革命性嘅創新呢？因為5係單數頭嚟噶嘛，去到呢個代數應該係屬於革命性創新嘅年代喎，應該係屬於由零到冇嘅年代喎。當然 5G 亦都係遵從住呢個規律嘅。 5G 佢嘅開創性就有以下3大特點。第一， 5G 嘅網絡係具備高速率。第二個特徵， 5G 嘅網絡係具備低延時，以及係最後一個特徵， 5G 嘅網絡咧係具備到高容量。以上3個特點嘅，而按照翻整個規律嚟到去計， 6G 應該就係 5G 頭先我哋所講到嘅3大特點裡面嘅再次升級版。而呢個理論亦都冇錯喎， 6G 的確係 5G 嘅升級版咁嘅意思嘅啫。就由 5G 嘅3大特點相對應翻嘅話， 5G 嘅低延時去到 6G 年代就會變成零延遲，而 5G 嘅高速率去到 6G 嘅年代就會變成超速率。最後一個特點， 5G 嘅高容量去到 6G 嘅年代咧就會變成超容量。 6G 係完全對應 5G 嘅，亦都係完全對應嘅升級版本。具體啲嚟講，可能大家先會明白嘅，因為以上 5G 嘅特點同埋 6G 嘅特點，可能大家都聽到一頭霧水，以為我唔係講緊人話。不過大家再聽埋我講落去，其實唔係咁難明嘅啫。好啦， 6G 之所以
能夠喺 5G 嘅技術層面上面再度優化，其實最主要嘅就係因為 6G 喺傳輸速度上面遠遠高於 5G，6G 就將 5G 所使用到嘅毫米波技術就邁向成為太赫茲嘅時代嘅。咁究竟乜嘢叫太赫茲呢？喺呢度就簡單科普一下啦。其實太赫茲就同 5G 所使用到嘅波段，亦即係厘米波同埋毫米波都係一樣嘅，都係電磁波嘅一種。但係太赫茲佢嘅波長更加細，頻率範圍就喺300至到3000個 GHz 嘅電磁波嚟嘅。所以 6G 嘅電磁波佢嘅傳輸速率係會更加快，快到具體啲咁講啦，唔好用頭先嗰啲數字去講啦。6G 嘅理論傳輸速率係會達到 5G 嘅100倍之多嘅，亦都比起再之前一代嘅 4G 快超過10000倍。如果咁樣講都係有啲模糊嘅話，咁我再舉多一個比較現實嘅例子，例如當你去用一個 4G 網絡去到下載一套比較高清嘅大片，可能你最快嘅時間當一切無阻無礙嘅話呢，你係需要用到2分鐘去下載呢套高清大片。當然呢個只係一個假設啫。如果 4G 要用2分鐘嘅時間去下載呢套戲嘅話，咁樣 5G 網絡就只需要用1到2秒嚟到去下載同一套戲。而去到 6G 嘅年代，下載同一套戲嘅時間就只需要0.01秒就能夠完成整個下載噶啦。咁樣代表咗啲乜嘢呢？除咗大家都知道速度快到爆燈之外，亦都要知道一個概念，就係我哋人類識別動畫最快嘅時間，我哋嘅身體機能夠最快識別到嘅時間呢，只係0.04秒嘅啫。咁即係話到，如果用到0.01秒去下載一部電影嘅話，就意味住我哋人類嘅肉眼去到眨眼一開一合嘅時間，就已經下載咗4部電影啦。嗱，換過另外一種講法講啊，如果你今時今日上網，我走去打開一個網頁，咁起碼都要1秒時間，個網頁先打得開啊。但係當我用到0.01秒就已經能夠成功下載到一部電影，當 6G 嘅速度快到咁嘅時間啊，亦即係意味住過往我用到打開一個網頁嘅時間都唔使咋，6G 網絡嘅速度就已經夠下載幾部戲啦。所以呢一個係快得非常之恐怖嘅速度嚟嘅。咁當然有人就會話啦，實質有咩用先？我又唔 download 啲戲嘅，我都係上下網睇下嘢啫嘛。速度咁快有鬼用咩？都唔關我事。而家我哋嘅網速都夠用啦，咁樣唔會為我哋嘅生活帶嚟好多改變嘅啫。又真係唔好咁講啊！頭先我哋舉嗰個下載電影，只不過係一個例子嚟嘅啫。呢個例子嘅作用只不過係話俾大家聽，當速度快到極致嘅時間，仲可以達到質嘅改變嘅。大家試諗一下，如果啱啱點擊打開一部電影嘅嗰一剎那，電影就已經下載完畢啦。咁樣喺未來嘅時間，又仲使乜啊？走去專登下載電影啊？直接 click 入去睇，咁咪就有相關嘅電影可以睇到咯。完全係唔需要下載佢落嚟嘅。咁引申嚟講，如果唔再需要下載任何嘅嘢，咁樣現時我哋喺手提電話或者電腦入面嘅嗰啲硬盤儲存器就唔需要咁多噶咯。亦都引申嚟講，手機上面嘅芯片、電腦上面嘅芯片亦都唔需要咁先進，因為傳統電腦所需要做到嘅運算動作都可以透過其餘唔同嘅途徑，例如係外部嘅伺服器幫你做晒之後，再傳輸到去你嘅電腦或者手機，咁樣做可能仲快捷。所以未來 6G 零延時嘅呢個高速度係真係會為未來帶嚟質嘅改變嘅。關於呢一個可見嘅未來，其實現在都有一啲為大家熱定身嘅產品已經誕生㗎啦。例如喺前一段時間，由到華為所發佈到嘅雲端手機或者係雲端電腦，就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例子。雲端手機顧名思義就係將手機嘅硬體、佢嘅儲存記憶體全部都放喺雲端上面嘅。從此以後，手機再無需要配備有強大嘅硬體儲存配置，因為大部分嘅運算同埋儲存工作都係由雲端嘅伺服器所完成嘅，就係由外部
大型嘅伺服器幫你做晒呢啲嘢，然之後再透過零延時嘅 6G 可以同步咁樣嚟到傳輸翻去你嘅手機入面。其實呢個道理都好簡單，手機或者我哋自己個人電腦嗰個大細係有限嘅，所能夠配置到嘅硬件佢嘅級數亦都係有限嘅。但係如果我透過零延時嘅 6G 嚟到接駁到一個巨型嘅伺服器，成座樓咁大嘅，咁你話邊個嘅性能係比較強呢？當然就係成座樓咁大嘅嗰個伺服器能力係強得多啦。但係成座樓咁大嘅伺服器你唔能夠帶出街噶嘛。以往嚟講，呢個伺服器雖然可以幫你處理你傳送過去嘅資料，但係喺大家互傳嘅時間係會有延遲，係會有阻隔嘅。但係自從有咗 6G 技術之後，就仿如再冇任何嘅阻隔。呢個位於遠處嘅伺服器係可以立即處理完資訊之後，再零延時地傳送翻去你嘅手機或者你嘅電腦。所以呢個就係革命性嘅開端。從此你嘅手機效能就可以話到係上升咗唔知幾多個台階。你嘅電腦亦都係一樣，因為好似以往嚟講，一部實體手機或者一部實體電腦，如果佢嘅效能係唔夠你用嘅時間，你冇辦法嘅，唯有都係透過更換更加強大嘅手機或者係電腦，或者係 upgrade 你電腦裡面嘅硬件，例如加儲存容量咁計，或者索性全部換過新嘅。呢啲咁嘅做法成本都係非常之高，但係冇辦法，因為傳統嚟講，你手提電話又好，電腦都好，都要透過手機或者電腦裡面嘅晶片自行運算，儲存喺自己入邊本身嘅數據嘅。咁但係有咗 6G 技術以後，你就可以交俾遠處嘅雲端伺服器去幫你完成，再零延時同步地將呢啲處理完嘅數據俾翻你。因此，雲端手機或者雲端電腦嘅出現，亦都係顛覆到一部分先進嘅芯片嘅。喺未來只需要我嘅雲端伺服器，佢嘅功能夠強就得啦。就算要 upgrade，都係成座廠咁大嘅雲端伺服器以及係服務器，佢自己內部換芯片就得啦。從此我嘅手機或者電腦都唔需要再有咁先進製程嘅芯片。到呢一個科技出現嘅時間，就變相會令到一啲本身外國好想制裁我哋，例如係芯片行業、半導體嘅行業嘅壓力咧，就能夠得以舒緩。因為到時我嘅手提電話都唔需要有咁先進、咁細小嘅製程嘅先進芯片啦。呢個只不過係其中一個例子。6G 時代嘅來臨，佢嘅基本特徵，如果大家明白我以上講嘅例子咧，第一時間就會意會得到，就係佢會帶嚟超級高速嘅網速。呢個超級高速嘅網速係快到你根本唔需要擔心網速夠唔夠快，因為佢係可以快到你將呢一個問題忽略都得嘅。就好似我哋10幾年前咁樣，10幾年前或者更加耐之前，我哋都好在意我哋嘅手機信號收得夠唔夠強，收唔收到。講緊嘅只不過係普通嘅語音電話嘅信號啫，我哋都會好擔心有啲位係收唔到電話嘅。而時至今日，普遍嚟講，如果你唔係去一啲完全冇人嘅荒野，又或者喺地底，以及係俾四面厚牆圍住嘅地方，如果你唔係去呢啲地方嘅話，基本上咧，你係唔需要擔心到你嘅手機信號打唔打到電話嘅呢一個問題嘅。科技嘅進步係會令到一啲東西重新洗牌嘅。其實 6G 亦都係一樣，基於呢一個科學原理，所以個個國家先至咁重金去到佈局喺 6G 呢個領域裏面，試圖喺呢一個改變人類未來嘅超級賽道上面去到盡早爭取一個戰略制高點嘅。2018年6月7號，歐盟委員會所發佈到嘅新科技發展計劃，就致力於 6G 等等嘅前沿科技開發㗎啦。而早喺2019年，美國聯邦通訊委員會亦都決定開發泰赫茲頻道嚟到供 6G 嘅實驗使用嘅，亦都因為透過咁樣嘅舉動，就嚟到宣布試圖重奪世界領先通訊嘅呢個地位。而2020年，韓國政府仲表明要喺2028年之前就要先於全球，率先喺商用領域上面做到 6G 商用化㗎啦，嚟到企圖以咁樣嘅目標爭奪世界第一。連 5G 亦都相當之落後嘅日本，佢亦都不甘示弱喎。日本政府咧，亦都將開發
太赫茲技術，亦即係 6G 嘅技術列為國家10大重點嘅戰略目標之首嘅，亦即係話到所有世界嘅科技大國已經一早正式宣布到 6G 就係佢哋嘅未來，而佢哋之所以有咁大決心，就在於 6G 仲有另外兩個特徵嘅，呢兩個特徵就係超高嘅容量同埋零延時對應嘅應用場景，亦即係萬物互聯嘅升級版，無物不聯，以及係做到真真正正嘅全球覆蓋。我哋先嚟睇第一個特徵，究竟乜嘢叫做無物不聯呢？頭先就講過，佢係我哋 5G 萬物互聯嘅升級版。喺 5G 啱啱誕生嘅嗰個時代，科學家們就為到 5G 訂立咗萬物互聯嘅標準。冇錯， 5G 技術的確能夠提供大約每平方公里100萬個用戶嘅連接，但係喺呢度就係一個問題啦。以上我哋講到嘅嗰個數據呢，只不過係最理想嘅理論狀態嚟嘅啫，實質喺商用同埋某啲場景特點嘅實質使用上面呢，係未能夠達到以上嘅指標嘅。佢主要嘅難點就在於，當喺一啲特定嘅場景，例如係人口稠密嘅大城市，呢個量級嘅連接數目依然係達唔到俾咁多人使用嘅，所以原本所構想到 5G 嘅萬物互聯，就變相喺而家我哋都見到嘅，就係我哋個人所使用到嘅互聯技術咧，就只僅限於我哋手機與電腦、汽車或者音響、手錶、平板電腦之間嘅互聯，或者係某啲電器之間嘅互聯，就變相只可以用喺一個比較細嘅地方，例如係互聯晒屋企嘅嘢咁樣嘅啫。而另外一點就係 5G 嘅基站，佢嘅覆蓋率都係唔夠嘅，尤其係一啲偏遠地區。除此之外，亦都遭受到例如係 5G 基站抗干擾能力唔夠啊等等嘅因素，所以最終科學家喺 5G 暢想到萬物互聯嘅呢個概念，只係能夠停留喺理論階段或者紙面嘅意義上面嘅啫，就並非能夠真正做到喺人口稠密嘅大城市都可以做到萬物互聯，冇辦法做到真正嘅全連接。但係如果有咗 6G 就唔一樣啦， 6G 嘅超高寬帶網絡，佢能夠連接物件嘅數目係遠遠高於 5G 嘅。2019年華為老總任正非就表示到 6G 嘅基站將可以同時連接數千個其他嘅無線連接嘅，佢嘅容量亦都可以達到 5G 基站嘅1000倍。正正因為有咗呢個級數，先至能夠真真正正可以落實到萬物互聯，或者叫做無物不聯呢一個量級嘅，亦即係話到未來嘅 6G 係致力於所有設備嘅連接，呢個連接數目亦都會喺 5G 嘅基礎上面再攀升多一個量級嘅。連接嘅設備越多，就意味住市場越大，市場越大亦即係意味住利潤越大。而有更大嘅利潤，就會吸引到更加多嘅企業嚟到去加入競爭。喺2020年嘅時間，歐盟就預計喺 6G 嘅領域上面投資25億歐元，而受到政策嘅影響，歐洲嘅企業咧亦都投資75億歐元。並且喺2021年初嘅世界移動大會上面咧，就嚟到成立 6G 合作夥伴計劃嘅。呢個計劃喺歐洲嗰邊咧，亦都被稱為歐洲地平線計劃。而日本、韓國嘅政府同埋企業咧，亦都有相關嘅政策支持。但係如果要論到決心最大嘅，都係要數返美國。美國就喺2020年10月，由到美國電信行業解決方案聯盟 ATIS 宣佈到要成立到一個叫做下一代 6G 聯盟嘅機構，嚟到正式佈局 6G 嘅技術研發嘅。呢個美國嘅下一代 6G 聯盟，佢嘅成員就概括到好似微軟、高通、愛立信、諾基亞同埋當時嘅 Facebook 等等10幾間唔同嘅國際巨頭嘅，亦都堪稱為 6G 版嘅聯合國軍。並且亦都聯合埋美國嘅大學同埋一啲美國嘅研究院等等嘅相關科研機構。所以成個嘅美國下一代 6G 聯盟，佢係一個概括到由美國政府牽頭，再加上美國嘅科技巨頭，再加埋美國嘅研究單位，由到三方所組成到嘅隊伍嚟嘅。當然佢嘅目標好簡單，就係為咗報一箭之仇。既然 5G 嘅領域遠遠落後於中國，佢就想透過呢一個 6G 聯盟
嚟到圍剿中國嘅通訊企業，亦都劍指未來世界通訊嘅領導地位嘅，所以就可以解釋得到點解美國佬點解連 5G 嘅佈局都搞得咁差，落後於我哋中國之際啊，就嚟到話要跳過 5G 去到搞 6G。其實呢一個唔係一個騙局嚟嘅，而係佢哋嘅策略。至於得唔得，當然另作別論啦。我哋陣間亦都會講嘅。不過從行動上嚟講，美國睇起上嚟好似想志在必得喎。咁我哋亦都會陣間再講下，透過跳過 5G 去直接研發 6G， 究竟會帶嚟啲咩利與弊？而家咧，我哋就講埋另一個 6G 通訊技術嘅重要特徵先。呢個就係 6G 通訊技術喺未來咧係會做到真正嘅全球覆蓋嘅喎。嗱，頭先我哋就講到啦，6G 技術所使用到嘅波長，佢嘅波段咧係屬於太赫茲嘅波段嚟嘅。莫講話太赫茲嘅波段啦，就算係比佢波長更加長嘅毫米波，本身咧都有一個弱點。呢個弱點咧就係信號弱、覆蓋少。但係隨住科技嘅不斷進步，毫米波以往的確係有呢啲弱點嘅。不過佢最終都係能夠實現到全國範圍嘅覆蓋啊！所以科技改變生活咧，就並唔係話從前冇可能做得到嘅嘢，今日做唔到嘅。而其實 6G 嘅太赫茲波段，佢嘅信號同樣都係好弱嘅。呢個亦都係佢嘅劣勢，亦都係佢嘅優勢。點解咁講呢？其實因為科學家根據到太赫茲嘅技術特點嚟到俾出咗一啲解決方案。呢個方案就係如果未來嘅 6G 基站係使用到太赫茲嘅波段嘅話呢，係可以將呢啲基站做到更加小型化、更加平嘅。根據到唔同國家嘅研究顯示， 6G 嘅電波佢嘅傳遞距離呢就只有100至200米嘅啫，呢個距離相當之短。所以如果要做一個覆蓋全世界人口嘅 6G 網絡嘅話，咁就必須要超過現在世界人口10倍嘅通訊基站先至能夠做得到嘅，亦即係話到全世界加起上嚟係需要1000億個基站先至能夠做得到 6G 網絡全覆蓋地球嘅。哇，1000億個基站咪好恐怖，多得好緊要喎。不過正如我哋頭先話齋啦， 6G 基站同以往嘅基站嘅大小係相當之唔同嘅。 6G 基站唔會再好似以前咁樣成個冰箱咁大嘅嘢，反而 6G 嘅基站只不過係好似我哋台頭上面嘅手提電話一樣咁大細嘅嘢嚟嘅啫，甚至乎比起我哋嘅手機更加細。亦即係話到未來嘅 6G 發射基站，佢嘅體積好細小，但係就冇以往覆蓋得咁遠噶啦。所以未來嘅基站唔會再係一個譬如當一個旺角區就一個基站咁樣嚟到去定立嘅，唔會再係一個區域一個基站噶啦。相反，未來嘅 6G 基站由於佢咁細同埋發射距離比較短，所以咧就係會融入到各種唔同嘅區域同埋設施入面嘅。例如係喺路邊啊，喺一啲電燈柱啊，喺一啲店鋪門口，或者係你諗得出嘅唔同地方都可以遍佈 6G 基站嘅。因為佢係咁細小嘅關係，所以度度都裝得嘅。仲有一啲大家都諗唔到嘅，例如係你自己嘅車，或者係一啲家電入面、一啲照明系統入面都可以安裝 6G 基站喎。呢個設想並唔係科學家嘅幻想嚟嘅，因為即使而家嘅 5G 基站，華為都可以做到，只係得一個箱仔咁嘅大細嘅啫。所以喺未來隨住科技嘅發展，基站嘅微型化一定會成為現實嘅。如果未來嘅基站因為咁細小、咁微型，甚至乎你屋企嘅家電入面都可以安裝多個 6G 基站嘅話，咁其實亦即係意味住 6G 嘅基站無處不在。咁樣，如果我哋將呢啲咁細嘅 6G 基站裝喺天上嘅衛星，或者係裝喺未來嘅一啲海洋上面，甚至乎深海嘅探測器上面，咁樣又得唔得呢？答案係完全可以嘅。2019年喺世界 5G 嘅大會上面，我哋國家嘅大唐移動通訊就已經明確表示到 6G 可能係會擴展到去太空同埋深海等等嘅領域嘅，亦即係話到未來嘅 6G 佢嘅競爭態勢相當之激烈，唔單止喺陸地嘅層面上面，而係伸延到去太空同埋海洋，咁樣就更加考驗到一個國家嘅綜合實力，
究竟能唔能夠將佢普及到陸地以外嘅地方啊？我哋再試諗一下，一旦 6G 嘅基站上到太空，透過遍佈喺宇宙嘅人造衛星，係咪即係真正意味住到陣時網絡係全球覆蓋化呢？所以 6G 嘅時代將會係空天地海加埋唔同組合嘅全球化時代嚟嘅，而實現到呢一個全球性嘅網絡覆蓋，就好似編織住一張大型嘅 6G 網絡科技大網一樣。呢張大網想要組建成功嘅話，仲要過多一關，就係必須要有一個統一嘅標準，亦即係未來嘅 6G 標準專利究竟係由邊個話事？講到嚟專利喎，當然 6G 嘅標準專利先至真真正正係各國嘅必爭之地。我哋試諗下，前幾年都冇耐之前，我哋嘅 5G 專利技術，我哋嘅 5G 標準專利嘅爭奪戰，就由到我哋國家嚟到去贏得嘅，結果就令到我哋喺 5G 技術上面實施領跑，獲得呢個專利標準，其實就等同於贏咗一大半噶啦。咁當然啦，透過我哋獲得到 5G 專利之後，亦都成功主導咗我哋國家嘅 5G 行業變革。因此面對住呢一個兵家必爭之地，冇一個國家係會甘心落後嘅。呢個就唔難理解到點解頭先我哋講到以上嘅嗰啲歐美或者日韓國家都要搶先嚟到重點佈局 6G 而跳過 5G。其實佢哋貪圖緊嘅就係盡快爭取 6G 嘅技術研發，然之後就能夠更加有把握地早人一步領銜 6G 嘅標準專利，從而就可以領導世界嘅通訊行業。嗱，現在我哋面臨嘅對手格局就係咁樣嘅，美國、日本、韓國，尤其以美國，佢係有足夠嘅資本同埋技術去到喺呢個領域上面作為競爭對手，我哋要多加留意嘅，因為喺呢個新興嘅 6G 領域裏面，佢係屬於一種新嘅技術，新嘅技術就必然會伴隨住新型嘅材料同埋以往嘅科技儲備作為優勢嘅。如果美日韓三方加埋嘅話，佢哋都會有各自嘅優勢嘅。例如日本喺材料或者半導體嘅行業，佢嘅優勢係比較明顯嘅。根據到佢哋日本自己內部嘅科學家所表明到佢哋嘅優勢，就講到咧，日本係擁有到一種叫做 NTT 光驅動芯片嘅技術，同埋另外一個優勢就係佢哋擁有到一種叫做量子暗號嘅通訊系統嘅。而相較於日本、美國嘅技術優勢更加明顯，因為無論從影響力或者從其他嘅科技領域，例如係材料學啊、航天同埋海洋科技上面，都遠遠領先於其他國家嘅。尤其係航空嘅領域上面，單計一個星鏈所佔到嘅喺太空已經預先壓定嘅優質頻譜，就係相對於其他國家嚟講已經係望塵莫及噶啦。咁好啦，睇咗咁多別國嘅所謂優勢啊，大家睇到嚟呢度係咪擔心中國出手唔夠快，又會唔會重複到我哋喺幾年前被限制芯片嘅嗰一幕呢？大家都好擔心再次嘅事情同樣發生，擔心到我國出手唔夠快嘅話，就會俾頭先我哋提到嘅嗰啲國家爬我哋頭，然之後再限制我哋。當然呢個擔心我哋係理解嘅，所以我哋就要嚟到講最後一個部分，究竟我哋未來國家嘅 6G 戰略係點樣嘅呢？先預告俾大家聽，其實大家唔需要擔心咁多嘅。我哋今集講咗咁多嘢，由技術講到行業，再到佈局戰略。6G 將會為大家未來帶嚟嘅影響講咗咁多，其實就係為咗消除大家心中嘅顧慮。我哋要絕對相信我哋國家嘅智慧，早一步已經諗好晒㗎啦。以現時嘅情況嚟講，6G 嘅技術其實距離完全成熟仲有一大段距離嘅。以現時 5G 嘅毫米波都仲未完全解決技術難點嚟到去睇咁就更加唔好講嚟緊 6G所使用到嘅太赫茲波段啦，而我哋咧亦都要有充足嘅時間同埋自信喺 6G 嘅領域上面繼續保持優勢嘅。早喺2019年，又係由華為老總任正非所做到嘅一個舉動就已經大派定心丸俾我哋啦。當陣時任正非就早喺2019年已經決定願意出售到華為嘅 5G 技術嚟到幫助西方國家實現到幫助佢哋改善技術差距嘅問題啦。嗱，大家試諗下，
喺2019年，華為已經可以願意出售佢嘅 5G 技術。雖然當時就有人質疑到啊，華為咁做咧就應該係冇得揀嘅啫，就逼住用技術換取市場。其實根本就唔係咁解。之所以我哋喺2019年已經夠膽出售 5G 技術俾西方國家，就係因為華為有更加強嘅技術儲備，更加有底氣先至咁樣做嘅。當陣時，任正非亦都係咁講嘅，佢話我唔擔心出售到呢啲 5G 技術去到俾西方國家，就等於賣咗個大包俾佢哋嚟到幫西方國家爬我哋頭。佢冇擔心過，因為任正非就話到啊，對於未來 6G 嘅研究，我哋係絕對領先世界嘅。憑住呢一句說話嘅底氣，其實就已經解釋到我哋為咗未來嘅 6G 準備，絕對係唔會少過其他國家嘅。咁當然啦，喺呢度我亦都只能夠慨嘆到，如果我哋中國越嚟越多好似華為呢一類嘅企業，越多越好嘅話，咁樣就最理想啦。而實際嚟講，其實做緊 6G 研究嘅唔單止係華為，關於我哋國家自己，其實早就已經開始咗 6G 相關嘅重點佈局㗎啦。2019年11月，中國科技部同發改委就共同成立咗國家嘅 6G 技術研發推進工作組嘅，亦都同一時間成立咗 6G 總體專家組嚟到去正式宣布全面啟動 6G 嘅技術研究嘅。嗱，相比起頭先我哋所提及到嘅嗰啲歐美、日韓國家咁激進嘅做法，其實我哋國家嘅戰略係更加踏實、更加穩妥嘅。我哋一於就先以 5G 嘅毫米波段為先行嘅研發同埋商用對象，再以6G 嘅太赫茲技術就作為攻克嘅目標，雙向地同一時間發展嘅戰略，從實戰中找尋真理，就係我哋獨有嘅玩法啦。2020年嘅5月，華為嘅中國營運商務部副總裁佢就話到，嚟緊嘅 6G， 我哋先用毫米波段嚟到主要營運先嘅目的就係因為到陣時 5G 嘅毫米波段技術都已經非常成熟㗎啦，所以喺 6G 使用嘅初期呢，係先會過渡到用 5G 嘅毫米波段為到主力嘅。嗱，從佢嘅呢一番話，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哋嘅 6G 發展其實真係更加實際、更加成熟㗎，而唔係好似歐美日韓咁一味就採用住一啲最激進嘅，睇落好似最先進嘅方法。牌面上佢哋嗰啲係好睇啲啊，但係我哋嘅 6G 技術咧，好似係實際啲。仲有喺新型材料嘅方面上面，2020年9月喺南京世界半導體大會上面，我哋就將第3代嘅半導體材料納入為國家2030年計劃同埋14-5國家研發計劃入面嘅。而喺衛星覆蓋上面，我哋亦都開始緊一個以北斗4號為核心嘅國家星鏈計劃，其實亦都早已經誕生咗㗎啦。之所以大家都擔心到我哋嘅 6G 技術可能會比起講到明跳過 5G 研發 6G 嘅歐美日韓國家為之落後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比較低調，佢哋比較高調。但其實如果睇完我哋呢一集嘅話，就會知道今時今日嘅中國再唔係已經好似以前一個喺科技領域上面存在住短板嘅中國嚟㗎啦。我哋唔大大聲講啫，但係我哋就密密做，更何況我哋有堅實嘅 5G 技術優勢於其他國家嘅科技，從來都冇捷徑嘅，並唔係話你跳過 5G 走去搞個 6G， 咁樣就可以避開到你自己本身嘅不足嘅。尤其係 6G 就係 5G 嘅延續，如果喺未做好 5G 嘅情況底下就貿然跳去 6G， 其實同樣都會失去大量嘅實戰數據以及係實戰經驗嘅。搞不好嘅話，仲會走錯技術方向。所以我哋中國領先於 5G 嘅呢個領域上面，其實都係對發展 6G 有好大嘅幫助嘅。而呢個優勢亦都係頭先我哋上述講到嘅其他國家所冇嘅。因此，綜合所有嘅東西喺未來嘅國際舞台上面，未來嘅 6G 科技領域上面我哋必定會佔有一個重要嘅席位嘅。只要按照住我哋既定嘅發展步驟，穩定發展就得㗎啦。所以喺呢一度呢，我哋作為普通人就必須要多啲支持我哋國家，多啲支持我哋嘅科學家，當然亦都可以多啲支持我哋新潮民啦。
跟住我哋就講下，而家泰國政府方面就諗住提議，俾我哋中國嘅警察去到泰國嘅旅遊城市嗰度嚟到參與一啲巡邏嘅工作，咁啊，藉此咧嚟到提升翻我哋中國遊客對泰國安全嘅信心。咁呢個提議咧就係由呢個泰國旅遊局嘅局長阿塔柏尼去到提出嘅。咁我哋喺呢度咧就複述翻佢對傳媒所講嘅呢番說話，佢就話到泰國必定要有中國警察級，因為咁樣咧就有助於我哋泰國向中國嘅旅客去到表明我哋泰國而家咧係好有決心去到加強翻我哋嘅安全措施嘅級。而佢亦都話到佢呢個提議咧就已經同泰國嘅總理阿他威信去到討論過噶啦，並且會喺今個月11月嘅15號。泰國方面咧就將會同我哋中國大使館去到討論點樣喺泰國部署我哋中國警察嘅呢一個問題嘅。咁目前關於喺邊個城市嗰度部署我哋中國警察，或者嗰個人數係幾多咧？呢啲細節全部都未公開、未討論嘅。咁但係相信好快咧就會有落實嘅方案噶啦。若然呢一個喺泰國部署中國警察係真係落實嘅話咧，咁相當之振奮啊！嗱，一嚟咧係證明咗我哋中國警察喺國際社會上面係可以得到國際嘅認同；二嚟咧，鑑於近年泰國緬甸佢哋嗰邊嘅電信詐騙案越嚟越多，亦都越嚟越多華人係因為泰國有呢啲電騙案件發生，而對泰國嘅旅遊係失去咗信心嘅。咁若然當地係有我哋中國警察嘅存在嘅話咧，咁係必定會增加翻我哋嘅信心嘅。而且大家從一啲影視節目裏面都可以睇得到，以往喺泰國嘅警察局入面咧，都必定會有一啲華人嘅警長嚟到喺當地去到處理一啲華人嘅犯罪問題嘅。咁呢一種風氣咧，其實一直以嚟係唔止泰國係有嘅，好似美國呢啲咁嘅移民國家，佢哋有好多個州份警察局裏面都係要有華人嘅警察存在嘅。一方面就係華人對華人比較了解，除咗可以幫助當地去到揭止一啲華人嘅案件之外咧，亦都係因為我哋華人本身對於查案方面咧就係比較細心，所以一定程度上可以幫助到當地嘅警察就嚟到追蹤到一啲犯案嘅源頭同埋因由嘅。而且今次泰國嘅邀請咧並唔係第一次有外國就邀請我哋中國警察去到當地一啲旅遊景點嗰度去到巡邏咁簡單嘅。早喺2015年嘅時候，意大利就曾經邀請過我哋中國嘅警察去到意大利多個城市嗰度，同佢哋一齊咧喺度聯合巡邏噶。咁呢啲城市係包括有啲乜嘢城市呢？就係有米蘭羅馬那不勒斯呢啲咁著名嘅旅遊城市嘅。因為喺歐洲嚟講意大利都算係叫做咧多華人去居住嘅地方，無論係讀書也好工作也好而且意大利嘅罪案發生咧又係比較多嘅。咁自從有咗中國嘅警察喺當地巡邏，喺嗰啲著名嘅旅遊城市裏面，連搶嘢嘅案件咧都係變得少咗噶。咁呢一點上面咧，其實法國馬克龍可以效法下，諗下睇下會唔會邀請我哋中國嘅警察去到法國嗰度巡邏，幫助下佢哋解決呢個法國嘅治安問題啦。不過如果真係咁樣嘅話，法國首先要解決佢哋嘅床蝨問題，咁起碼等我哋中國警察去到嗰邊執法都有覺好瞓啦。而另外我哋期待嘅除咗係有幾多個警察去到泰國嘅邊一個城市之外呢，另一個好主要嘅問題就係我哋中國警察喺泰國嗰度可以俾到我哋中國嘅警察有邊一樣嘅執法權力啦。因為畢竟我哋中國警察去到當地唔係一隻紙老虎嚟噶嘛，我哋本身中國警察嘅訓練係數呢，就比起世界好多個地方為之高嘅。咁所以經過警察學堂出嚟嘅正式警察，佢哋可以講到係每一個呢都架撐都齊全噶啦，無論係佢哋嘅身體素質，或者係一啲警用裝備嘅知識以及係一啲罪案嘅邏輯咁所以我哋中國警察喺當地能唔能夠有效地為當地去到減低罪案，就好視乎佢哋泰國方面呢俾到我哋中國警察個乜嘢嘅權力啦。呢度亦都令到我諗起一個好唏噓兼且係傷心嘅往事，就係多年前我哋香港有個旅行團去咗菲律賓，而喺馬尼拉嗰度遭受到俾人挾住嘅。而挾住架旅遊車嘅菲律賓罪犯仲有架撐添，但係我哋當其時係見到菲律賓嘅警察嘅素質如何呢？就簡直連我哋內地城管嘅訓練素質
都比佢哋好嘅。咁可想而知，若然嗰個地方當其時係有中國警察喺度駐守，而中國警察有參與到救援行動嘅話，咁當日馬尼拉巴士事件嘅傷亡係咪有望可以減低呢？咁同樣嘅情況啦，如果將來喺泰國可以實現到有我哋中國警察嘅存在，而喺一啲特別嘅事情裏面係可以允許我哋中國警察去參與一啲特別嘅救援行動，咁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都係多咗一份保障㗎。咁而據我估計，呢件事情如果真係一旦落實，第一個城市呢就肯定係泰國嘅首都曼谷㗎啦。除此之外呢，芭提雅或者清邁都好有可能會緊隨其後，就可以實現到有中國警察去到進駐㗎啦。同時間泰國嘅呢一個政策呢，就真係向西方世界打咗佢哋一巴，因為大家都知道西方世界成日屈我哋中國派秘密警察去到別國嗰度執法。咁而家佢哋唔使抹黑我哋派秘密警察啦，我哋係光明正大受到別國嘅邀請，就去到別國嗰度執法嘅。咁到時話唔定有咗中國警察喺泰國執法嘅呢個例子之後呢，西方世界如果再抹黑我哋派秘密警察去到第二個國家，話唔定第二個國家嘅人民會突然之間高興起嚟。喂，係咪真㗎？真係有秘密警察？喂，咁就好啦。你睇下泰國，自從有咗中國警察之後，個社會治安好咗幾多？而泰國本身呢，又係一個旅遊業發達嘅國家，亦都可以透過喺泰國巡邏，就俾到其他國家嘅遊客可以睇得到我哋中國嘅警察素質係有幾咁高啦。喺節目結束之前，就由我格仔親自介紹一下今次最新推出為期12天嘅天府之國行程究竟係點樣先㗎啦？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 WhatsApp 過去+85268287447揾潘小姐報名，以及係查詢價錢同埋領取行程資料嘅。整個行程都係由到我格仔親自設計，並非一般坊間嘅旅行團係揾到相關嘅行程嘅。並且今次天府之國之旅嘅行程，格仔咧亦都會隨團出發，陪大家玩盡12日嘅。出發日期就由嚟緊2024年1月嘅21日至到2月1號嘅，為期12日。首先第一日嘅旅程，我哋就會去到由香港機場出發，直飛到去成都嗰邊嘅。飛機航程大概係2個半鐘頭就到噶啦。之後喺稍作休息、瞓過一晚以後我哋就會進入到第二日嘅行程。第二日嘅行程就會由成都嗰邊乘坐我哋特登安排到嘅飛機椅旅遊巴前往西昌，然之後就沿住呢個雅西高速公路呢一條被譽為中國最靚嘅高速公路之一，嚟到去正式抵達西昌。去到首先為呢個旅程熱下身，參觀到呢個瓊海國家濕地公園嘅。瓊海國家濕地公園係一個面積好大嘅淡水湖，以水質清澈見稱嘅。佢嘅景色優美，亦都係一個盛產魚蝦嘅地方，係一個有名嘅天然漁場，亦都係一個國家級有名嘅濕地公園嚟嘅。成個瓊海分為觀鳥島、夢裏水鄉、煙雨鷺洲同埋西坡鶴影嘅。呢度嘅景色非常之優美，絕對值得我哋花時間嚟到呢度睇一睇嘅。之後嘅行程就會去到第3日，亦都係今次整個行程嘅主要一部分。話晒咁遠，由成都搭車過嚟西昌，當然梗係要參觀到屬於我哋國家4大發射中心嘅其中之一個西昌衛星發射中心啦。西昌衛星發射中心位於四川省西昌市嘅航天北路，係隸屬於中國人民解放軍戰略支援部隊嘅，亦都係中國嘅飛彈以及係衛星嘅發射基地之一。早年呢一度係禁止參觀嘅，但係隨住內地旅遊嘅開放，西昌衛星發射中心亦都會喺某一啲時間係接受遊客參觀嘅。今次我哋亦都有幸爭取到參觀西昌衛星發射中心嘅機會，大家千祈就萬勿錯過啦！喺參觀完衛星發射中心之後我哋就會去到參觀阿柳耶彝文化風情實景火獸劇嘅。呢個火獸劇係當地著名嘅少數民族嘅一個實景劇嚟嘅，裏面就彰顯咗彝族獨有嘅風情文化，而且佢嘅場面規模非常之龐大。如果嚟到西昌冇睇過呢套火獸劇嘅話，真係唔好話自己嚟過西昌啊！再之後我哋就會去到大石板村、唐縣以及係建昌古城嘅。之後我哋就會離開西昌，
嚟到第4日嘅行程，就會由到西昌嗰邊去到另外一個城市樂山市嘅。喺樂山市有一個非常之著名嘅景點，亦都係一個著名嘅世界文化遺產。呢個就係樂山大佛啦。樂山大佛被譽為世界第一大佛，佢係一座彌勒佛像嚟嘅。整座佛像就刻喺靈雲山嘅岩壁上面，佢嘅高度幾乎同佢身背後面嘅嗰一座山係一樣咁高嘅，而且腳踏住江水，睇起上嚟十分之雄偉。喺呢度呢，我哋亦都會嚟到包船，從另一個角度去到確保可以睇得晒整座大佛。之後我哋就會從樂山大佛去到峨眉山嘅附近嘅，然之後就進入到第5日嘅行程。嚟到峨眉山，當然我哋就要上到峨眉山嘅金頂啦。喺呢一度呢，我哋仲特登重金咁安排到乘坐獨立嘅環保車，直達纜車站，然之後呢再可以乘搭埋纜車，直接往返到峨眉山嘅金頂嘅。以往嚟講，要去到峨眉山嘅金頂需要一定嘅體力，但係現在我哋就可以免除呢個煩惱，摁腳咁樣啊，就能夠可以去到峨眉山金頂噶啦。然後呢，我哋就會進入到第6日嘅行程。第一站就會嚟到呢個成都博物館。成都博物館就係1984年正式開放嘅，而喺2009年，成都博物館嘅新館呢，亦都開始修建，並且喺2016年6月就嚟到正式開放嘅。呢度嘅館藏非常之豐富，亦都係國家嘅1級博物館嚟嘅。代表嘅藏品就有石犀牛、京粵松七人像，以及係漢代嘅石碑嘅。由於館藏實在太多，多到講都講唔晒。正所謂要了解一個地方嘅來由，去到當地嘅博物館去了解，就係最好嘅第一步。當大家進入到博物館之後，就會了解到點解四川係會叫做天府之國。喺天府之國呢個名詞背後，包含住整個中國由戰國時期去到魏蜀吳三國鼎立嘅時期之間嘅歷史嘅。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位於四川博物館附近嘅武后祠。武后祠呢個祠佢相當之特別，佢係唯一中國君臣合一，亦即係君臣合祠嘅祠廟嚟嘅。再講一次，亦即係君臣合祭嘅祠廟嚟嘅，由武后祠、漢超列廟以及係衛陵所組成嘅。武后祠始建於公元223年，初時係漢超列帝劉備嘅一個陵寢嚟嘅，後到尾就一齊拼入埋三國時期蜀國嘅丞相諸葛亮嚟到一齊供奉。再之後我哋就會去到沅花溪公園嘅，呢度以杜甫草堂嘅歷史以及係文化為背景嘅，再運用埋現代嘅園林同埋建築設計嘅前園理論，結合古典園林同埋現代建築藝術所結合而成嘅城市公園嚟嘅。呢度山水交融、自然雅致嘅景觀以及嘅建築，凸顯咗現代川西文化嘅敦厚嘅歷史底蘊，係一座將自然景觀、城市景觀完美融合嘅成都市入面最大嘅開放式森林公園嚟㗎，亦都完美咁演繹咗詩人杜甫嘅詩意韻味嘅。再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錦里古街，以及係再欣賞埋當地嘅四川變臉表演嘅。之後呢，我哋就會去到第7日，另一個旅程嘅重頭戲，近年都非常之著名嘅三星堆啦。三星堆位於四川省廣漢市嘅城西三星堆鎮嘅，佢係屬於青銅時代嘅文化遺址嚟嘅。但係佢最特別之處就在於喺三星堆裏面揾到嘅嗰啲文物，除咗有3000幾年嘅歷史之外啊，亦都同期我哋中原文化所揾到嘅文物嘅嗰個造型相比起上嚟呢，係非常之唔同樣嘅，而且設計同埋風格都係完全唔同。究竟解釋咗啲乜嘢呢？好多人都會有唔同嘅遐想，認為到三星堆會唔會係外星文明而嚟嘅呢？又或者三星堆係咪屬於一啲外來嘅民族，或者係一啲其餘嘅古文明呢？尤其係三星堆所揾到嘅文物，佢嘅做工以及係工藝都比同一時期商朝所揾到嘅青銅器物件係更加鬼斧神工，所以就為到三星堆更加添上一層神秘感啦。喺呢度，我相信大家係親眼睇到三星堆文物嘅時間，一定能夠揾到屬於自己嘅答案。再之後呢，
我哋就會去到北川嘅地震遺址，同樣都係我哋今次旅程嘅其中一個焦點嚟嘅。北川地震遺址就係汶川大地震之後嘅災區所保留落嚟嘅完整景象嚟嘅，亦都係世界上面原貌保護規模最大、地震破壞最全面嘅一個地震遺址嚟嘅。基本上喺呢一度所保留到嘅都係當刻汶川大地震嘅原貌。喺呢度我哋就可以學會如何居安思危，如何敬畏大自然。相信對於我哋呢一啲住喺絕對安全城市嘅朋友係有一個好好嘅學習作用嘅。之後嚟到第8日嘅行程，我哋就會嚟到劍門關鎮嘅，係歷史上非常之知名嘅關隘嚟嘅。喺古代時候，如果要進入蜀地嘅話，攻下劍門關就係佢嘅必經之路，而且要進入到四川蜀地嘅話，喺經過劍門關之前，仲要走過地勢險要嘅蜀道。因此，我哋喺呢度咧，亦都可以見識到唐代詩人李白所講到嘅蜀道之難，難於上青天。究竟佢真正嘅意思係點樣？因為蜀道就喺劍門關嘅面前，我哋如今都可以體驗得到啦。再之後，我哋就會去到翠雲廊景區。翠雲廊景區其實就係劍門蜀道翠雲廊現存嘅7803棵嘅古樹嚟嘅。喺呢啲古樹入面，差唔多全部都係古柏樹，就佔到當中嘅99%噶啦。而呢啲古柏樹，佢嘅平均樹齡就有1050年咁耐。當中最年長嘅2棵古柏，一棵就叫做劍閣柏，另一棵咧就叫做隋大柏。呢2棵古樹嘅年齡咧，仲係去到誇張嘅2300年咁耐，所以咧亦都被稱之為蜀道奇觀同埋森林活化石嘅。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第9日嘅行程，就會去到阆中古城嘅。阆中古城係咩地方呢？其實唔好睇佢好似唔出名咁樣，阆中古城佢係同平遙、麗江、涉原並稱為中國嘅4大古城嚟嘅，亦都素有天下第一江山之稱。阆中古城佢嘅建築風格係完全體現到我哋中國古代嘅居住風水觀，棋盤式嘅古城格局融合到南北風格於一體嘅，亦都係中國古代建成選址天人合一呢個標準嘅最完美嘅一個典範嚟嘅。喺阆中古城就有張飛廟、永安寺、五龍廟、滕王閣、觀音寺、巴巴寺以及係大佛寺，仲有川北道貢院等，總共8個全國重點文物嘅保護單位嚟嘅。咁所以我哋點能夠錯過呢笪地方呢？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到第10天嘅行程，嚟到由成都航空工業花咗歷時2年所興建到嘅首座園林式嘅戰鬥機博物館嘅。呢個同樣都係行程嘅重點。當然我係一名軍迷嚟噶嘛，梗係中意參觀呢一笪地方啦。喺呢一度就陳列咗9款唔同嘅戰鬥機嘅，佢哋分別就有殲5型嘅戰鬥機、殲7型嘅戰鬥機，出口到去巴基斯坦嘅梟龍戰鬥機，以及係作為我哋中國空軍現役3劍俠之中嘅其中2款殲10嘅戰鬥機，以及係殲20嘅戰鬥機嘅。而當中仲有另外2款系列嘅無人機，分別就有翼龍系列嘅無人機同埋天賜系列嘅無人機，總共3架。嗱，當中我哋要注意到啦，喺呢度所擺放到嘅殲20戰鬥機咧，佢係呢度嘅亮點之一嚟嘅。原因就係想當年喺2007年殲20研究立項論證嘅時間啊，就整咗一架全尺寸嘅金屬樣機嘅。而呢一架最早嘅殲20概念機，其實就係放喺依個園林博物館裏面嘅嗰一架殲20啦。因此佢係十分之具有重要嘅歷史文物價值嘅。再之後咧，就會去到成都近郊嘅一個大熊貓樂園，呢個咧亦都係行程嘅重頭戲之一嚟嘅，就係參觀到呢一個中華嘅大熊貓院啦。中華大熊貓院亦都係我格仔特登選址嚟到去參觀大熊貓嘅地方。原因就係除咗四川係大熊貓嘅出生地，係大熊貓嘅發源地之外我哋亦都做足功課，知道四川參觀大熊貓嘅地方係有好多嘅，但係點樣為之揀一個好嘅呢？喺我嘅標準嚟講，當然好嘅熊貓參觀地方就一定要
人比較少，最好咧就係熊貓多過人。如果唔係去錯地方嘅話，就反而係參觀人多過熊貓啦。所以我哋嚟到中華大熊貓園就啱晒啦，因為喺呢一度咧人比較少，熊貓比較多，咁樣大家就可以毫無障礙睇清楚呢度活潑可愛嘅熊貓，仲可以作出近距離嘅接觸。呢一種感覺係喺其他嘅動物園唔能夠感受得到㗎。再之後呢，我哋就會參觀到我哋中國人古代嘅智慧結晶都江堰千年水利工程啦。喺古代憑住有限嘅人力以及係建造技術，究竟我哋點樣利用到我哋嘅智慧嚟到治理岷江嘅水患呢？嗱，唔講唔知，都江堰水利工程其實距離現今已經超過2270年嘅歷史㗎啦。但係即使時至今日過咗2000幾年啦，都江堰水利工程依然繼續運作當中，係繼續令到四川嘅人民受惠嘅。如果冇咗都江堰嘅話，其實都好難有天府之國依達咁富庶嘅千里平原。所以嚟到呢度，我哋一定要好好咁去睇下屬於我哋中國古代人嘅智慧究竟有幾咁厲害。之後呢，我哋亦都會去到都江堰嘅仰天窩熊貓自拍廣場，睇到佢嘅造型都覺得非常之得意。然之後呢，亦都會去到都江堰西街，以及係成都嘅春熙路步行街。春熙路步行街係成都最繁華嘅商業街嚟嘅，就由春熙東路、春熙西路、春熙南路以及係春熙北路4條嘅步行街組成。當然近嚟都非常之熱爆嘅太古里，亦都係出名多靚仔靚女網紅經過嘅地方嚟嘅。然之後我哋亦都會去到另一個古色古香嘅網紅打卡點，成都嘅闊澤巷子。喺呢度咧，記住去到影多啲相，因為咧效果非常之出眾㗎。再之後就嚟到第12日嘅行程，我哋喺臨上飛機之前就會嚟到去見識一下四川獨有嘅茶文化。因此咧，我哋就會嚟到著名嘅觀音閣老茶館。呢個老茶館咧已經有上百年嘅歷史啦。佢嘅建築就係典型嘅川西地區清雅房嘅建築嚟嘅。由於佢嘅年代遠久，所以都幾有嗰股滄桑感㗎。呢個茶館無論從佢嘅建築陳設，仲有茶客，都透露出濃濃嘅歷史感嘅，亦都係最具四川文化嘅特色。然之後我哋就會搭專車前往成都天府機場，直飛到香港，就嚟到結束今次為期12日嘅旅程㗎啦。喺呢度順帶一提，今次呢一個12天嘅天府之國旅程，格仔係會隨團出發嘅，因為話晒呢個行程都係我設計㗎嘛。而且我哋喺全程所安排到嘅旅遊巴呢，都係俗稱2+1座位嘅飛機椅旅遊巴嚟嘅。佢嘅座位非常之闊，係我哋特登預訂，唔係一般出邊嘅旅行社可以坐得到㗎。再嚟，我哋仲會為每一位團友特別加送到每人一張夠晒呢12日旅程所用到嘅一張數據漫遊電話卡嘅。呢張數據漫遊電話卡係可以直接連通香港，所以即使身處國內都可以暢通咁使用到類似 WhatsApp 啊、睇 YouTube 啊，或者去登入翻你哋香港嘅電郵嘅。咁當然啦，你亦都可以攞呢張數據卡嚟到去油管嗰度睇我哋新潮文嘅節目嘅。總之就係暢通無阻。最後一點就係我哋今次所安排到你嘅呢個行程，都知道大家嘅性格㗎啦，都係想舒舒服服、他他條條，所以我哋呢個行程所設計到嘅行路位呢，就唔係太多嘅啫，基本上都係點對點，唔需要行得多嘅。喺呢一度我就再重複多一次報名以及係查詢行程價錢嘅聯絡方法，就係 WhatsApp +85268287447去到揾潘小姐去索取資料以及係報名嘅。再講一次係 WhatsApp +85268287447聯絡呢個 WhatsApp， 到時希望見到你同我玩盡呢12日。咁好啦，今日我哋嘅節目時間嚟到呢一度，臨結束之前提提大家，請大家做齊新潮文3寶，仲有嘅就係分享、讚好、留言、訂閱新潮文頻道、新潮文2.0頻道同埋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咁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嚟到呢度，拜拜。